古天樂與宣萱鬥嘴日常。你想做咩？呢個唔係 iPad 嚟嘅 laptop 嚟㗎。如果唔係，好彩你而家未死，好彩你都未死。新年流流初二，同我講好彩我未死，真係猜過你啊！阿嬸，你好耐冇睇過電視劇喂？唔係咁舊嘅劇。黐線，黐線。點啊？係咪好正咧？咁清楚係嘛？你有冇睇過電影啊？喂，有冇睇過啊？圈圈嬸嬸，喂好咯喎，大佬，你都想？黐線，有病！點都俾我都流眼淚先。黐線，成日自己講自己笑嘅，好笑嘅。拍電影版嗰陣時都係咁嘅，自己做完啲嘢咧，跟住自己喺度笑，但係冇人笑。咁啊，咁刮方面又點刮嘅？我而家買咗一個新嘅嘢，自己一定要用手刮，因為用任何嘢刮咧就會起沙嘅。用腳刮嘅，用手刮。又同埋有個嘢，同你哋講，我費事同佢講，係啦。又要人初二開工，自己喺度吞泡。黑膠碟喺邊度買啊？部機佢真係唔知啊！我都唔知啊！黑膠碟喺邊度買啊？部機咩名佢名？但係為咗聽佢隻黑膠碟要買部機，咪有啲嘥錢啊？係嘛？但係佢隻黑膠碟又幾靚，紅色、黑色鴛鴦咁樣。你睇你抱到我，一陣會有，你抱到我好似好重咁樣。你係好重咩？一陣會有抽獎環節㗎。好，繼續。做咩？你扮輕嚟㗎？我 one of the 最瘦嘅女演員嚟㗎喎。你做乜咁樣望住我？佢講緊粗口喎，佢眼神。我冇。啲戲咁屎，咪做好啲啊！你啲戲嚇。你今年係咪攞獎嘅？要攞獎嘅做好啲啦。喂，其實你講到咁細聲，佢哋聽唔聽到㗎啦？聽唔聽到啊？我鬧你嗰啲，佢實聽到啦。你較大聲做咩啫？大聲係我哋聽噶嘛，你較大聲佢哋會聽到咩？哦，係喎。Oh my god！我以為我低能，有人仲低能過我。救命啊！除非你 mute 咗佢嘅啫，你 mute 咗個咪，佢哋就聽唔到。你睇唔睇到呢度？我哋一講嘢咧，佢就彈下彈下彈下。係喎。有乜問題啊？凡得罪烏家大小姐都死路一條係。有問題咩？凡得罪我嘅人，咪死路一條咯。我唔敢得罪。頂晒一陣間翻屋企。你哋聽唔聽到啊？佢就算坐埋嗰時，一聲。頭先我話震啲，呢個好假，唔得，佢啲戲又唔得。邊出嚟？繼續啦！快啲啊！今年攞獎，我投票。睇直播啊！再，哦，你好想借票嘛？新年唔係佢哋問啫，啱啱。安排多啲啊！佢頭先問加長版會唔會有借票？有嚟緊，真心嘛？你 OK 嘛？連續10場，繼續。係咪先？胃氣冇錯，好多胃氣，佢好多廢氣嘅，基本上成個人裏面咧，唔同嘅內臟都有好多廢氣。練出啦！我今日會唔會一陣間一咳機俾你打死嘅？滅我口，初三啊嘛，初三唔係赤口，原來係滅口。20年啫，你咪睇緊電視嘅咩？揼地！你坐喺我旁邊講嘢，我聽到啊，大佬，我咪聾㗎係。哎呀，我以為個聾嘅添。唉，賣廣告啦，我去廁所，你繼續講啦。英姐咧，我細嗰陣時，英姐成日同我講一句説話嘅。
懶人多。